大夠啦，咁啊前排我就錄咗一集咧，就講關於計數啦。咁嗰一集嘅內容大約咧，即係話例如啦，有一班員工接送車就嚟開啦，咁我好唔好揸快啲去趕咗班車咧？係啦，咁我假設15分鐘一班車，咁如果我揸快啲，我係會追到嗰班車嘅。咁如果我正常揸就追唔到，係啦。咁我嘅做法就係正常揸啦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就係話，如果我為咗追嗰班車，我揸快咗。冇錯，我係會追到嗰班車，咁但係我嗰程車其實揸快咗，個風險都會相對地大咗，因為心急之類嗰啲啦吓。咁你變咗有機，即係會增加咗交通意外嘅風險咯。萬一交通意外發生咗，就唔係嗰15分鐘嘅事，嗰15分鐘即係話等下一班員工接送車嘅事。相反，我慢慢揸，全部嘢穩穩陣陣嘅，咁我就穩穩陣陣搭15分鐘之後嗰班，咁我就求穩，我就搭15分鐘嗰班。15分鐘咧，佢咁你就係15分鐘嘅事咯。但係萬一撞咗，就一定唔係15分鐘嘅事。呢樣大家應該都會理解到啊。爭在大家你會唔會真係頂得住唔去追，穩陣行先，追到就追唔到就算。係啦，就係睇下大家你呢個心態做唔做得到。即係大家個理論大家都會明啦。咁啊有啲人就扯佢驚咩係啦。咁所以今集咧就係繼上一集嘅一個續集。唔知之前有冇講過？應該冇講過，我可能我錄咗，但係冇鋪出嚟。咁今集嘅主題咧就叫風雲突變。風雲突變個意思，照字面解咧，應該就係天氣突然之間轉壞咗啦。即係第一，依家陽光普照，我下1分鐘之後，點解會狂風暴雨嘅咧？咁呢樣嘢其實都可以套用喺駕駛上面啦，係啦，唔好話駕駛，即係。有好多嘢都會套用到嘅，係啦。咩叫風雲突變咧？我解釋一次，我舉個例啊。例如我好幾年前啦，咧，我嗰時買月票啊。我嗰時買月票，咁我嗰時夜晚我應該11點到啦。咁喺楓樹海體育館，我搭一個站去長灘巴士總站啫，搭一個站有月票嘛。咁我當時咧就上咗架49X，我就坐咗喺關內座個位，方便落車。咁咧我落完車啦吓，今日翻屋企，我摸一摸我兩邊褲袋。係啦，我摸一摸兩邊褲袋，咦？街啊，電話咧，跟住我先醒起，留 L 咗喺嗰架車嗰度。呢個就叫風雲突變啦。我前一秒我係諗我翻屋企啊，打機啊，開心啊，唔知點樣啊，哇正啊，有好嘢食啊咁樣。下一秒因為留咗部手機，突然之間晴天霹靂，或者留低咗銀包，或者冇帶鎖匙之類呢啲，大家。你都會經歷過啦，或者係啲咩？或者係以前翻學好興嘅，咁啊翻學傾下偈先啊！喂，琴日點啊？喂，啱放學點啊？喂，lunch 即係食晏食咩啊？咁好開心啊吓！突然之間老師話要收功課，跟住心街啦，唔記得咗有呢份功課添。呢樣嘢就叫晴天霹靂啦。將我啱啱講嘅嗰啲理論，如果套喺咩？套喺揸車嗰度一樣揸得通啫嘛，即係一樣講得通就喂嗱聲收工，搵間翻去喂同屋企人食飯啊，嗱聲搞掂晒，追埋嗰班車，啱啱好人齊食飯啊！呢個咪一個好開心嘅情緒咯，係咪？嗱聲爽手啲員工接送車翻屋企啱啱好，開心嘅情緒。但係中途唔知點解，唔好話邊個，例如我咁樣，好開心翻屋企食飯啦，唔知點解，因為急好開心，然後唔關開心，總之因為急，跟住就可能唔知點樣，我當撞到塊鏡啦，輕微啲嘅，我唔想撞到塊鏡，呢一下咪叫晴天霹靂咯。原本好完美嘅計劃就係放工，員工接送車翻屋企，一家人食飯，但係因為我心急。然後撞咗塊鏡，晴天霹靂。你諗下，你幾多個鐘之後你先至翻到屋企？好簡單，我講最輕，其實撞到塊鏡啦。如果兩架車輕微擦撞呢啲啊，處理嘅又更加之多啦。呢樣嘢就叫晴天霹靂，唔係晴天霹靂，呢樣嘢叫風雲突變啦吓。即係你今日你揸車，你覺得冇乜嘢啊，快啲冇乜所謂啦，邊度咁多嚟撞啫？你使乜聽嗰個乜嘢達人開口埋口開埋口同你講安全使理佢咩？當你出咗事嗰一刻，你嗰下風雲突變，你就知道有幾重要。即係我就係唔想經歷嗰種風雲突變。即係點啊？你開心
即係如果你撞嗰刻，其實真係一瞬間，真係一瞬間。即係我例如舉多個例子，例如我而家停車，或者我唔知點樣，我停車唔記得咗拉手掣，落車同我嘅駕駛態度唔關事噶，同我嘅技術唔關事啊。落車唔記得咗拉手掣啫嘛，呢一下咪就係風雲突變咯。前一刻，搞掂啊，去茶樓嗰度啦，一家人食飯啦。因為可能我唔知點解心急咗，然後唔記得咗拉手掣，架車留後咁樣咁樣衝落去，跟住要面臨嘅嘢，你自己幻想一下，呢樣嘢咪叫風雲突變咯。一瞬間，只係一瞬間，亦都係等於啲咩？亦都係等於例如我之前我上一集我都講過嘅，就係喺廠見到班員工接送車喺度，唔好望咗班咁嘅死人車，自己拍靚個位，檢查晒所有嘢，係咪識好晒 N 波手掣嗰啲電池總掣嗰啲，檢查好晒先至走人啊，先至閂埋道門，做好晒啲嘢啊。萬一唔記得咗拉手掣咁點咧？到時你後悔。係嘛？咁所以其實我真係用心良苦，即係大家唔好睇小交通意外呢樣嘢，真係你即係你可能你即係好似我，例如我好似我咁樣，例如我之前我冇撞過，但係一撞咗嗰下咧，真係即係一瞬間你就會直接有個非常之大嘅一個係咯，大家你就會明啦。你一撞嗰下你就知咩叫風雲突變，你一撞嗰下你就知咩叫風雲突變，即係等於例如我咁樣，例如我喺度揸緊，一時分咗心，諗咗第二啲嘢，唔知諗咩好啦。我當求其我唔例如我當我唔知諗咗啲咩，cut 線先冇車 cut，點知隔籬有架電單車同時 cut 線，嘭一聲掃低咗佢，哦呢下你就知咩叫風雲突變啦，係咪？咁所以。我就係即係我成日揦住呢啲口號咯，其實為嘅，即係我真係為安全，即係大家你唔好睇笑，有啲人真係覺得喂，你會唔會真係太過沉？但係講真咧，不過我講大家未必一定要同意，但係你都可以即係你警惕住自己咯。如果你都係揸車，我即係講真，我真係為你好，即係我為大家好，我都係講安全啫，我唔係講快嗰啲啊。咁啊係咁多，不過其實好老土啊呢個人真係。好啦，咁啊係咁多啦，真係我都係重複講一次就係。你今日你可能揸車好開心，但係之後點樣真係一瞬間，真係一瞬間嘅啫。好啦，係咁多，即係我就係想講，大家唔好輕視咗揸車呢樣嘢咯，即係唔好覺得喂咁揸車好好玩啊，揸快啲啊，或者點樣冇乜所謂。但係即係依家覺得係一樣好輕鬆嘅事，但係下一刻撞咗個故事就會唔同晒嘅啦，係啊。即使係好輕微嘅碰撞，成個故事都會唔同晒，係啦。咁有啲人問：喂，點解你未撞過，你都會諗到咁多嘢？可能有啲人好奇，即係喂，你呢啲好似經歷咗30年咁樣，你先至諗，你先至講得出呢啲喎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，我都唔知我呢個人咯，我真係唔知點解。我想講到開工咗幾耐開始講呢啲嘢，我真係唔知。我諗我應該我做咗半年度，我做咗半年度之後，我諗通咗，真係我做咗半年度，我諗通咗，所以我先至我發覺呢個人越揸越唔對路，越揸越慢啊，大佬，即係唔係越揸越慢，係即係我知道講真係謹慎得好緊要，真係謹慎得好緊要，係我呢個人。真係謹慎得好緊要，係啊！真係過分謹慎，你即係咩叫過分謹慎就好簡單。長康巴士總站個迴旋處排頭位3分鐘都未入到去，你就知咩叫過分謹慎啊！真係，你就知咩叫過分謹慎。好啦，係咁多。